又係心姨，Hello，又係心姨咧，同大家講解下咧點樣可以餵奶咧少啲風，咁 BB 食得開心啲啦，腸胃好啲啦，爸爸媽媽你咧都會舒服啲嘅，因為咧食奶減少咗佢飲落去嗰啲風啦。其實有陣時咧，無論人奶好或者係奶粉好咧，其實佢食完落去咧，佢經過消化咧都會有啲氣出現嘅。咁所以如果個腸胃裏邊咧成日都有氣放到啦，或者成日都喊住唔舒服，成日都要抱抱嘅話咧，其實可能係 BB 咧個腸胃未做得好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都要幫下佢手過。首先講下啦，點樣食就會好啲咧？其實就要係個嘴張得好大，咁咧，然後咧佢可以含晒落去啦。咁佢個樽啦，嗱我哋咧無論係食用樽餵啦，或者係用媽媽個胸去用乳頭餵咧，其實咧都係要 BB 咧係食到奶為止嘅。我哋咧 BB 睇到啦，我哋有好多唔同嘅奶嘴，我哋一陣介紹。咁奶嘴咧，佢係擺咗落個嘴裏邊之後咧，佢係要收埋晒唔見咗嘅，即係呢個奶嘴咧個頭佢係會睇唔到，我哋先為止咧係食得夠入嘅。咁如果佢係咁樣淨係食咗少少，淨係見到呢度咧，仲見到呢一部分咧，其實都唔 OK 嘅。要食晒入去，係啦。咁然後咧，你見到呢一度咧係充滿奶咁先得嘅。其實咧呢個部分咧就要好靠啦，佢咧 BB 有冇張大個嘴巴。咁尤其是如果佢埋身食嘅話咧，你想佢張大個嘴巴咧，我哋就要喺呢個嘴唇呢個位度咧幫佢做啲按摩，提下佢喂 BB， 我哋食奶啦，我哋食奶啦咁樣。等佢呢個顎骨嘅肌肉咧可以放鬆少少，可以擘大多啲佢嘅嘴巴，咁佢就能夠咧就將個奶嘴嗰部分咧就吸晒落去，咁樣咧就見到佢咧係食到啦。同埋食嘅速度都好緊要㗎。我哋坊間咧有好多唔同型號嘅奶嘴啦，唔同牌子啦，大大細細都有㗎喎。係啦，呢啲咁闊嘅嘴頭又有啦，或者係咁闊嘅都有嘅。咁你留意一樣嘢咧，就係你買嗰陣時候，你就發現咧。其實越細嘅樽咧，通常咧就係我哋去初生嗰陣時候咧，我哋餵母乳嘅，因為咧相對咧食個母乳嘅份量會少啲啦。咁由第一個禮拜至第二個禮拜咧都係60至80毫升到嘅啫。咁所以咧，咁呢個咧就係大啲，你見到咧就差唔多係餵到240，就差唔多食3個月嘅 BB 咧先至可以用到㗎啦。咁同埋留意啊，通常大樽咧附設嘅嘴咧係2號嘅，佢或者係話咧每一次 BB 吸住嗰時就有2滴奶流出，呢啲就通常係1號嘅，即係1滴奶。我哋都試過咧，啲 BB 食得太快太急咧，咁咧就流咗落去個肺度，好容易發炎嘅，好危險嘅呢件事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要揀一個流速相對啱嘅俾 BB， 同埋咧而家咧好多個奶嘴咧其實都附設有個窿喺度㗎，呢度有個窿，下邊呢個窿有個窿咧就係、我哋等啲氣我哋排出去嘅。你睇好多說明書就覺得咁複雜，其實唔係咁複雜嘅。你諗下一個罐，如果你要將一個窿要水排出嚟咧，其實2個先至適合嘅，即係對邊咧就加多個窿啦，咁佢嘅流速就會好好㗎啦。咁你初生嘅時候，佢又要埋身食，又要藥樽餵嘅話咧，用呢啲普通嘅奶嘴就非常好㗎啦。咁所以咧，你餵奶嗰陣時候咧就要留意啦。如果唔係用平餵嘅話咧，唔係用樽奶嘴呢啲膠奶嘴餵嘅話咧，你用個胸即係出埋身餵嘅話咧，你就要留意咧 BB 嘅嘴更加要張大，因為咧適合唔同嘅媽媽咧，咁可能個乳頭嘅形狀都不一樣嘅，一定係咁，所以咧又大又細，咁所以咧 BB 咧佢食你嗰陣時候，即係或者佢埋身食嗰陣時候咧，佢就會喺一個啱嘅高度咧，然後咧就張大嘴巴，將成個乳頭同埋乳暈位咧含住落去咧，先為之 OK 嘅。嗱 BB 呢個就好叻啦，佢個下嘴唇咧其實係反咗出嚟嘅，上嘴唇亦都要反上去，上下嘴唇咁樣開咗咧，佢先可以吸晒成個乳頭入去。如果咧佢越啜得好，越啜得深嘅話咧，佢吸入嘅氣體咧就相對就真係好少。咁咧做得咁好嘅話咧，媽媽又叻 ，BB 又叻嘅話，瞓覺就會瞓得好好。咁當然咧，我哋都聽過啦，食完奶之後咧 ，BB 其實係要掃風嘅。俾一個特點，俾一個特訊息大家就係、你食完之後咧，啱啱餵完奶之後咧，掹咗佢之後咧，就唔好即刻咁同佢掃風喎，唔使咁急嘅。我哋咧其實係可以食完之後啦，掹佢之後將 BB 咧係放低少少，兼放平少少，唔好都係咁斜嘅位佢，咁樣放平少少。咁目觀察住佢啦，數佢大概係10秒度啦，1、2、3至到10，然後先將 BB 咧慢慢抬翻喺成一個大概90度角咧呢個位，咁佢咧掃風就會比較舒服㗎啦。或者咧就係、我哋將 BB 咧，我哋鋪一塊紗巾喺我哋膊頭，將 BB 咧托上嚟我個膊頭呢個位度。咁呢個掃風嘅方法咧，對你同對 BB 咧，佢相對效果都會好好嘅。
好，有啲其他我哋就再同你傾過，拜拜。